哇 Captain 姜出嚟呢，真係呢，好型喎，一次型過一次啊！哇，真係冇諗過啊，諗唔到佢唱呢首歌啊，我好鍾意啊！其實但係我好耐之前係成日都去唱卡拉 OK 呢，係會唱呢首歌，但係喺度估佢唱嗰陣時呢，我冇估過呢首歌，竟然實在太耐冇聽過呢首歌呢。依家阿姜翻唱翻呢，覺得好有佢自己獨特嗰個嘅味道啊，好有心動嘅味道啊，好似呢原本嗰首歌嗰個前奏咁樣呢，好似個人呢飄飄然飄咗上天空半空嗰度聽緊，好安靜咁聽佢唱呢首歌啊。真係嘅陪着夢呼吸啊！琴日呢聽完呢首歌先至瞓覺呢，瞓嚟瞓去都真係瞓唔着，實在太開心啦！我覺得佢唱呢首歌唱得好有呢一個嘅佢嘅獨特性啊！雖然呢係冇平時演唱會呢咁 hyper 啦，但係我覺得你俾人感覺係超舒服嘅，覺得好似呢係一個風和日麗嘅下晝坐住巴士呢，聽住呢首歌咁樣呢，係令到你坐定定呢，乜嘢都唔做，係齋聽呢首歌。另外一個驚喜梗係 Angelina 表妹嗰個嘅辣身舞啦，同阿姜嗰 part 嘅辣身舞呢，係真係實在呢，係我覺得係睇依三個地方啦，我覺得最好睇，因為最有愛嘅感覺，因為真係同自己最 friend 嘅表妹一齊跳，同埋去表演呢首歌嘛。不過呢，就要喺埋啲阿媽啊同埋啲親戚朋友面前咁樣跳呢，就唔知會唔會冇咁自然又尷尬嘅呢？因為見到佢哋啲眼神呢都幾得意嘅，咁但係都幾好啊，覺得出嚟個感覺都好好啊。再唱一首啊！好啊，咁咩歌啊？最後呢，就係呢結尾嗰首歌啦，永遠都係蒙着嘴做結尾噶嘛。咁跟住見到佢哋呢嗰啲互動呢，係超有默契啊！嗰啲 dancer 已經知道佢嗰籠嘢呢，去到咁上下，永遠都成日懟個咪呢去俾啲 dancer 唱呢。佢哋都醒噶啦，即刻呢嗱嗱聲呢去話指住俾啲樓下啲糖啦，去嗰度俾佢哋唱呢。有人可能舉手啊，睇唔到佢哋個畫面，但我都估係應該係咧，係好似麥當勞嗰個嘅晚宴啦 annual dinner 咁樣呢，係有啲互動嘅感覺呢，超近距離同埋呢係覺得超值啊！買頭牌嗰啲呢，可以呢出到去企喺佢台前呢，哇望到咁近睇住佢唱呢，我諗呢返到去真係成晚唔使瞓啦〜